好啦，今日又嚟到睡前小鬼故嘅時間。今日感謝瘋子換咗，我要聽鬼故。而今日呢，我哋要講嘅故仔呢，就係叫做寄宿嘅叔叔。喺讀小學嗰陣呢，我屋企呢曾經有一個叔叔寄住嘅。因為佢喺工廠俾人炒咗啦，俾唔起房租，俾人趕咗出屋喎，咁佢冇嘢做啦，就唯有每一日賴死喺我哋屋企。雖然呢，佢冇收入，每日都喺度飲啲好平嘅酒啊，然後淨係喺度瞓覺。但係身為佢嘅侄仔呢，我呢係特別俾佢痛錫嘅。有陣時呢，佢仲會請我食雪糕啦，又帶我去釣魚喎，或者會捉蚯蚓蟲。我嗰陣呢，係真係好鍾意呢個叔叔嘅。叔叔呢嚟咗我哋屋企住咗大約半年之後呢，喺某一個星期六嘅夜晚，嗰陣落住雨嘅，我聽到老豆同叔叔喺樓下嗌大交喎。佢哋嗌得好犀利，咁呢，我就熄咗聽緊嘅收音機，諗住停止呼吸喺度偷聽佢哋講咩。跟住呢，突然之間，砰一聲閂門，跟住呢，就係叔叔咚咚咚咁樣上樓梯嘅聲。咁我就心諗，死啦，佢唔會係入嚟我間房啊嘛？我嚇到唔夠膽喐。但係呢，佢入咗隔籬個佛堂喎，然後啪一聲咁樣閂咗個拉門。咁我就即刻匿埋喺被竇啦。雖然個心跳得好快，但係我都瞓着咗。隔一日之後呢，係星期日，而爸爸媽媽呢都去咗鋪頭，淨係得返我同叔叔兩個人喺屋企。我唯有扮唔知道琴日發生咩事啦，一邊睇住星期日嘅晏晝電視節目，一邊食住媽媽事先準備好嘅炸雞便當。喺呢個時候呢，我聽到佛堂度門開咗，跟住就有叔叔落樓梯嘅腳步聲。我好緊張咁同佢講：叔叔，早晨啊！然後叔叔都答我：哦，望落幾好食喎。跟住呢，佢就坐低同我一齊食飯。然後佢突然問我：食飽之後你想唔想去釣魚？我嗰陣諗住想安慰下叔叔啦，所以呢，我就岌頭答佢好啊。我哋兩個拎咗兩支魚竿，將嗰啲裝滿晒釣具嘅盒呢放咗入去水桶入面，跟住就去平時成日去嘅瀑布潭嗰度。因為前一日落大雨啦，所以嗰一度嘅水都漲到好高，而且呢啲水濁到好似咖啡牛奶咁，啲水流呢都變到好急喎。咁我就話啦，今日好似釣唔到魚喎。叔叔就答我：唔知啊，試下啦。呢個時候反而會比較容易釣到鰻魚喎。講完呢，佢就行咗去瀑布潭最入嘅地方。我心諗，佢去咁入做咩呢？我都冇講到啲乜嘢，我就加快腳步跟咗上去。呢度得啦啩？叔叔呢就喺瀑布潭前面嘅大石頭度停低咗。阿希啊，我哋喺呢度上面釣啦，嚟啦，我幫你上去。叔叔呢托住我個胳肋底，就將我抱咗上個大石頭度。我趴喺個石頭上面，
望住嗰啲水流，佢問我點啊？啲水唔錯啊嘛，應該釣到魚哦。但係我望住嗰度嗰啲水面，話我完全見唔到魚喎。過咗一陣呢，我發現叔叔佢冇答我，咁我就嗌咗佢一聲：叔叔啊！轉頭一睇呢，原本應該喺岩石下面嘅叔叔，佢竟然企咗喺我後面。佢舉高咗雙手，望落好似係想將我推落去嘅姿勢。我呆咗，我淨係望住佢雙眼，佢面無表情咁樣，眼神又好空洞。啲蟬聲喺背景中喺度叫緊，啲時間好似停止咗。我一句嘢都講唔出，我只能夠望住佢雙眼。啲汗喺我塊面度一路流，我喐都唔夠膽喐，而我嘅心臟跳得好快。而叔叔佢都冇任何嘅動作，只係用嗰一對冇晒精神嘅眼嚟望住我。我哋對視咗幾耐呢？我已經唔記得啦。突然間，佢背後嘅草叢傳嚟咗啲沙沙聲。我哋兩個同時間擰返轉頭，望去嗰個方向，係附近嘅農夫大叔喎。經過嗰陣，似乎完全冇留意到我哋。咁我就順勢咁講話：今日應該釣唔到魚噶啦，我返去先啦。然後就喺叔叔側邊走咗。一行遠咗呢，我就即刻跑返屋企。我覺得叔叔嗰對眼呢，仲喺我背後追住我。我一邊喊啦，一邊搏命跑。我冇返到屋企喎，但係我跑咗去爸爸媽媽返工嘅餐館度。嗰一日呢，我留到爸爸媽媽收工，但叔叔嗰一日都冇返到嚟。第二日嘅夜晚，爸爸報咗警。幾日之後，叔叔嘅遺體就喺瀑布潭嗰度俾人發現，話佢浸死嘅。我冇將到瀑布潭發生嘅嘢話俾任何人知，而警方最後將呢件事係以釣魚意外浸死咗就結案。後嚟呢，我喺嗰個釣魚嘅盒入面發現到一張字條，係叔叔嘅字跡嚟，上面寫咗幾隻字，要帶埋阿希一齊走。呢個就係今日嘅小故事啦，希望大家鍾意啦，完啦。